Hello，我係阿 Kit。今日去嘅區咧，我間中都會去食下飯啊，同埋睇中醫嘅。呢個區就係 South Yarra 啦。呢度真係交通便利，生活好方便嘅。呢個區唔止係得一條商業街咯，咁佢個商業街咧係好似十字形咁嘅，咁同埋佢條街都幾長嘅。仲有就係根據2019年墨爾本中學嘅評分，排第一嗰間學校咧就喺呢個區入邊啦。而家一齊去睇下啦。呢個區嘅交通咧算係好方便噶啦，有兩個火車站，分別係 South Yarra 站同埋 Hotspur 站。呢度係 South Yarra 火車站，呢個站咧都算係大站嚟嘅，有4條火車線會經過，而且呢個站好多快車都會停嘅。墨爾本嘅火車其實 Sydney 嘅都係噶啦，有時候啲火車班次咧唔係喺火車線上邊每個站都會停嘅。快車嘅話，尤其是喺繁忙時間，會選擇性地停一啲比較多人用嘅站嘅。火車站外邊就已經有個巴士站啦，仲有電車啊，有3條電車線會經過呢個區嘅。條街上面啲裝飾又幾得意喎，會擺啲袋啊、高踭鞋啊喺個架上邊咯。South Yarra 位於墨爾本市中心東南面4公里。人口方面，約有51.1% 嘅人係喺澳洲出世嘅，其次係喺中國出世嘅，約有5.7%。語言方面，喺屋企講英文嘅約有63.8%，普通話嘅約有6.3%，而廣東話嘅約有1.6%。行下咧，發覺呢個區都幾多個人護理嘅鋪頭嘅，即係例如 massage 啊，又或者整指甲嗰啲。我睇咗幾間 massage 嘅價錢啦，發覺其實都唔係特別平咯。細心睇嘅話咧，會發覺街口有啲路牌嘅，上邊會有一啲喺內街鋪頭嘅名咯。行下仲見到有間郵局，呢間郵局都幾大嘅。哇！呢度外面好多 PO Box 啊，PO Box 係一啲要租嘅郵箱嚟嘅。前面呢間咧係一間好適合一家大細去食嘅法國菜啊。佢入邊咧就唔算坐得好舒服啦，不過啲嘢食真係好食咯，同埋佢開到凌晨噶。餐廳方面我就覺得咖啡好似係比較多嘅，但係其實呢個區咧好似乜嘢菜系都有咯，日本嘢啊、中餐、意大利嘢、中東菜等等都有嘅。呢間廣東菜咧係我間中都會專登走過嚟食嘅。嚟呢間餐廳食嘢咧，一定要食燒鴨啊，係呢度嘅招牌嚟嘅。咁我覺得喺 Melbourne 嚟講咧，都算係唔錯噶啦。同埋 South Yarra 呢間分店咧，我覺得特別好食咯。呢個係晚飯嚟嘅，嗌咗4份一隻燒鴨，一個3杯雞，一個蔬菜，再加碗白飯，盛惠70蚊澳幣。終於有翻呢個酸梅汁俾我喺度食過好多間都冇噶咯。我有個睇開嘅中醫咧喺呢個區嘅，要行翻入內街。嚟咗 Melbourne 之後咧，間中都會起下紅疹啊，咁睇中醫就可以調理下咯。同埋有陣時坐姿長期唔正確咧，搞到腰酸骨痛，就可以過嚟俾佢拮2針咯。佢有做針灸嘅。有好多朋友咧就問我喺 Melbourne 有咩中醫睇啦，咁其實我係睇開一間嘅，就係喺 South Yarra 呢度啦。咁佢係有得開藥同埋有得針灸嘅。咁針灸嘅話，其實平時腰酸背痛啊嗰啲都幾好嘅，我覺得。咁佢啲藥咧，其實唔係藥材，唔係煲嗰啲藥材嚟嘅，係藥粉嚟嘅。咁當然有朋友就會話，咁梗係藥材煲先至係最好㗎啦個效果。但係我自己咧就覺得藥粉就會比較方便咯，唔使煲啊嘛。戴翻個頭盔先，醫生咧都係人夾人嘅啫，呢啲純粹係個人經驗分享嚟㗎咋。行翻出主街就見到一啲銀行啦，咁呢個區都有幾個唔同品牌嘅大銀行嘅。咦，連匯豐都有。其實喺澳洲咧，比起其他大銀行嚟講，匯豐嘅分店其實唔算多嘅。呢間餐廳我都食過嘅，幾好食噶。食物嘅相喺 IG 度啊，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去睇下。對面呢度有個商場仔嘅，一行入去就係一個 food court 啦。行入少少有間肉店同埋有2間超市嘅。上層主要係文具店同埋生活用品店，同埋我發覺澳洲好多商場入邊咧都有鋪頭整電話咯，乜咁多人整爛電話嘅咩？行翻出嚟又有餐廳啦，對面呢度有間 Outlet 啊，我見琴日放工時間咧好多人喺度排隊嘅。而家大概喺 South Yarra 中間嘅位置向緊南行啊，途中經過呢間 Jam Factory 啦，佢係一個古蹟嚟嘅。行入去睇下先，佢原先喺1858年嘅時候咧係一間啤酒廠嚟嘅，而家就係一座商場嚟嘅。
中間嘅位置似乎係一間戲院嚟嘅喎，佢嘅天花板真係好靚咯。呢個應該係佢本身工場留低嘅煙通嚟嘅。隔籬有得夾下公仔咁咯，差唔多就係咁啦。好，繼續一路向南，又有間七仔。我呢個區已經見到有幾間七仔噶啦。其實行行下就會發覺呢邊啲嘢冇咁整潔，同埋冇咁華麗啦。呢度有幾座公屋，呢幾座公屋好似住到好多人喎。繼續向前行就發覺啲商店開始大眾化啦，有 M 記啊、KFC， 再行前少少咧有 Chemist Warehouse。其實而家係行緊去 Pran Market 嘅。Pran Market 其實係喺 Pran 同埋 South Yarra 呢兩個區嘅交界度嘅。雖則佢個名咧係用隔籬個區去命名啊，但係其實佢嘅地址咧係喺 South Yarra 入邊噶。佢仲係 South Yarra 呢個區嘅一個地標嚟噶。呢度就係 Pran Market 啦。Pran Market 其實喺1864年嘅時候已經係成立咗噶啦，但係佢係喺1881年先至搬到而家呢個地址。換句話嚟講，佢喺而家呢個地址咧都已經有成140年歷史噶咯。行入去睇下先。一行入去咧，主要係賣芝士啊、麵包、意粉嗰一類嘢嘅。一行入去呢個冇冷氣嘅位置，就見到間花店啦。其實呢個區咧都好似幾多花店嘅，啱啱都行過咗幾間噶啦。隔籬有一啲熟食咁咯。呢邊就係賣一啲工藝啊、美術嘅嘢。街市就梗係有蔬菜生果賣啦。前面入去就係賣肉類嘅。室外嘅地方可以俾你坐低食嘢啦，仲有人現場演奏音樂添，俾大家聽下。呢個 market 大概就係咁啦，有機會嘅話再仔細行啦。雖然呢個區咁多商業嘅地方，咁多鋪頭啊，但係佢都有一啲親大自然嘅地方噶喎。而家就行入呢個公園睇下啦。又到咗中場休息嘅時間啦。其實我覺得墨爾本咧都幾多公園嘅，咁 South Yarra 呢個區都唔例外啦。咁我啱啱就揾到呢個公園啦，真係鳥語花香啦。同埋呢個公園咧，應該算係喺 South Yarra 入邊最大嗰個公園嚟嘅。哇！你睇呢個位靚到，呢個真係勁舒服咯，好想喺度瞓覺啊！同埋呢個公園真係好多雀仔咯。哎呀，佢飛走咗添。住呢個位真係正啊！呢啲就係呢個區嘅 house 啦。呢個區 house 價格嘅中位數大約係163萬澳幣，租金嘅中位數大約係每星期700蚊澳幣。呢度啲住宅我又係有少少分唔到去邊啲係公寓，邊啲係獨立屋咯。呢啲就係呢個區嘅公寓啦，即係要幾舊有幾舊，要幾新亦都有幾新啊！呢個區公寓價格嘅中位數大約係61.8萬澳幣，租金嘅中位數大約係每星期420蚊澳幣。望落就會係喺主街大馬路兩邊嘅公寓咧，會比較新同埋高嘅。尤其是喺 Triple Street 上面有幾座好高而且落地玻璃嘅新公寓。順路行咗過嚟 Yarra River 河邊，有人踩單車啊，同埋跑步。隔籬都有啲長凳俾人休息嘅。咦？呢度寫住要小心有蛇喎。河對面就係呢間名校啊 ，Melbourne High School 係一間政府資助嘅男校嚟嘅，提供 Year 9到 Year 12嘅課程。呢間學校喺2019年嘅維州中學評分100分入邊係拎滿分嘅，排名第一。喺2020年嘅 VCE， 亦即係維州類似會考嘅考試，呢間學校咧喺全維州係排到第5名嘅。女校方面有呢間私校啊 ，Melbourne Girls Grammar， 幼稚園、中小學一條龍。呢邊好似好多私校咧都係咁樣一條龍噶咯。佢喺呢個區咧係有2個校舍嘅，而家大家見到呢個校舍咧係俾 Middle Senior Years 同埋幼稚園嘅學生用嘅。呢度其實係對正一個公園嘅。呢間學校喺2019年維州嘅中學評分100分入邊係有97分嘅，喺2020年嘅 VCE 考試係排第33名嘅。小學部喺2019年維州小學評分100分入邊係有98分嘅。而家大家見到呢個咧就係俾 Junior Years 學生使用嘅校舍啦。然後大家仲記唔記得啱啱行過嗰個公園啊？喺嗰個公園附近咧有2間小學嘅。
呢間係 South Yarra Primary School， 係公立嘅男女校。2019年嘅評分呢係99分。前面就係啱啱行過嘅公園啦，啲小朋友有時會喺出邊嗰度上體育堂咯。行過少少就係呢間 Christchurch Grammar School， 係私立嘅男女校。2019年嘅評分呢都係99分嘅。同樣地，呢度前邊就係頭先個公園啦，同埋呢間小學隔籬呢係一座教堂咯。呢個區其實仲有好多嘢嘅，咁設施方面，油站、戲院、圖書館等等都有嘅。仲有呢個 Como House and Garden， 算係一個旅遊點嚟嘅。不過佢入邊呢間屋呢，就因為疫情所以暫停開放。行過去 Hawthorn 火車站，諗住坐火車走。呢個站嘅人流就明顯冇 South Yarra 嗰個站咁多啦。行到埋去咁嘅境況，要等成20分鐘喎。後尾我都係去咗搭電車啊。呢個區咧都算係人多車多啊。朝頭早嘅時候咧都仲好少少，禮拜六可能去到差唔多中午嘅時間咧就已經算係幾多人噶啦。要揾車位嘅朋友咧就加油啊！晚飯嘅時間就更加唔使講啦，都唔使分 weekday 又或者 weekend 噶啦，通常都幾多人嘅。而亦都因為人多車多啦，喺大馬路附近係幾嘈嘅。不過咧，去到遠少少嘅內街咧就異常地幽靜喎，直情靜到咧用相機影相嗰下喳一聲嘅快門咧都聽得好清楚咯。講一講嗰個主商業街啦，咁其實近 Yarra River 嗰邊，即係比較北嘅地方，啲嘢咧好明顯咧係比較貴嘅。咩度身訂做西裝啊、Dior 化妝品啊、高級餐廳啊，主要都係喺嗰一邊嘅。而最接近南邊嘅地方呢，啲嘢就相對比較大眾化啦，有 KFC 啊、M 記等等。係啦，咁大概就係咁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條片嘅話呢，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啦。拜拜。